Bear Bear Family》第25集。今集我哋嚟一出話劇《花果西遊記》。呢一集嘅故事創作靈感係因為1996年嘅一套張衛健版嘅《西遊記》。呢一套孫悟空對我哋嚟講實在太經典啦，我同我個仔都超中意啊，所以唔捨唔得啊！特別係 Jaden 仔仔，佢由 BB 到而家都好中意呢一套電視劇噶。每一次悟空出場嘅時候，佢嗰句 slogan 呢？花果山水簾洞，美猴王齊天打死孫悟空，打妖精啫嘛，使乜驚啫？上一集我哋講到洪家終於等到 Momo 返嚟啦，不過呢 Momo 佢竟然誤打誤撞呢，就去咗朱古力大師嗰度噃，結果呢，就唔使大家介紹啦，佢都認識咗朱古力大師啦噃，而且大家仲喺嗰度舉行咗一個好溫馨嘅 Welcome Home Party。咁我哋今集又會點呢？今晚仔仔 Chi 仲有長長就同平時一樣喺佢哋自己嘅 tree house 上面等媽媽同佢哋講 bedtime story。不過今晚本來係兔媽媽同佢哋講㗎個 bedtime story，但係就因為下晝嘅時候，仔仔見到爸爸睇嘅一套小說《西遊記》。爸爸一邊睇就一邊講俾仔仔佢哋聽，仔仔覺得呢套小說好得意好有趣啊，佢想再聽落去啊。阿仔仔佢就咁樣去嗲下爸爸，佢話爸爸，你晏晝睇嗰本書呢，我想再聽啊，好好睇啊，爸爸。阿仔仔佢好嗲咁樣攬實爸爸，係都要爸爸同佢講嗰本書佢先至肯瞓啊。仲有 Chi 同埋長長，佢哋雖然唔知爸爸睇嗰本咩書，但係佢哋都一齊嚟嗲爸爸。佢哋話好啦，爸爸，好啦。以前得仔仔一個去嗲爸爸，爸爸都招架唔住啦。更何況而家加埋 Chi 同埋長長，佢哋三個又咁老友鬼，咁團結，一齊去做嘅，做乜嘢都咁三個一齊去嗲爸爸，爸爸就更加支持唔住啦。爸爸終於失手啦，於是乎就話啦噃，係啦，你哋快啲刷牙洗面，跟住上床等我啦。哎呀，其實每一次只要小朋友嘟起個嘴仔嗲兩句爸爸就乜都應承噶啦。更何況而家不過講一個故仔啫嘛，本書爸爸又咁中意，咪一齊聽下咯。小朋友聽到爸爸答應佢哋講今晚嘅 bedtime story，都好興奮啊！即刻就乒鈴嘭啷咁飛奔去刷牙洗面同埋上床啦吧。小朋友一上到 tree house 就已經見到爸爸坐咗喺床邊，手上面揸住大本嘅《西遊記》，等緊佢哋啦噃。三個小朋友見到爸爸已經開心到不得了啦，即刻就彈上床，眼仔碌碌咁樣望實爸爸。好嘢，有新故仔聽，等緊爸爸好心急啊！於是乎，爸爸就清一清佢個喉嚨，用佢低沉而溫柔嘅聲線就開始講故仔啦。悟空仔佢哋幾師徒一行幾人，加埋隻龍馬。大家行咗好遠嘅路啦。呢一日，佢哋嚟到一條好闊嘅河前面。小朋友一時聽得興起，阿仔仔佢就扮起豬八戒上嚟咯噃。佢用個手指仔督住自己個鼻仔喺度扮豬鼻，就話咯噃：哇！啲水咁黑掹掹，好似芝麻糊咁嘅。爸爸佢指書上面嘅嗰幅插畫，就話咯噃：係啊。呢條就係流沙河啦，河面有成800里咁闊噶，連雀仔要飛過去都好辛苦噶。阿 Chi 輪到佢出場啦噃，佢就即刻扮起孫悟空上嚟啦，喺床上面跳嚟跳去，就咁講啦噃：師傅唔使驚，等老孫過去及下 check 下先咁樣喎。仔仔同埋 Chi 都扮咗嘢啦，唔爭在長長啦。佢好乖咁樣坐定喺度，雙手合十。原來佢要扮唐僧啊！佢話咯噃：悟空小心啊！突然間河面上面，哇一聲就飆咗一隻紅髮藍面嘅妖怪上嚟咯噃。爸爸佢係咁樣講噶，佢頸上面掛住9個骷髏頭噶。佢好惡死咁撲去唐三藏師傅嗰度啊！哇啊！阿爸爸好配合，佢都演繹得好精彩。爸爸嘅精彩演繹，聽到3個小朋友都拍手叫好耶，好開
開心啊！聽得佢哋，爸爸就繼續講落去啦。悟空佢即刻就攞出佢嘅金剛棒，擋咗喺師傅前面。阿豬八戒呢，佢都好勇猛喎，舉起佢嘅9齒釘耙，衝啊！點知聽到姐姐好緊張，佢即刻就追問點啊，跟住點啊？爸爸佢就繼續講落去啦。最後咁爸爸講下一路講，最後小朋友都敵唔過睡魔嘅急 call，全部腳 sleep 咗咯。於是爸爸就合埋本書，幫小朋友冚好被之後呢，就熄燈離開 tree house 啦。到第二朝一早，小朋友瞓醒之後就繼續追住爸爸，要爸爸講落去喎。媽媽見小朋友咁鍾意呢個故仔，有時會聽到手舞足蹈，鬼死咁肉緊，於是媽媽就提議噃，不如你哋唔好淨係聽，你哋試下自己都做一段西遊記故仔啊！媽媽呢個提議唔錯噃，就連咩咩婆婆同兔嫲嫲都好贊成啊，仲鼓勵小朋友一齊去做添啊。於是所有小朋友都好興奮咁樣去準備啦。終於演出嘅日子到咗啦！花果森林裏邊嘅所有動物家長全部都到齊啊，仲有毛毛同朱古力大師佢哋都嚟咗啊！見到怪雀佢拎住支咪，好神氣咁企咗喺台中間，佢就話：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 MC 怪雀，歡迎大家今日嚟到花果劇場，請大家細心欣賞。掌聲之後，台前嘅布幕慢慢拉開，花果劇場《西遊記之流沙河》正式開始。台上面放咗一塊好大嘅藍色大布，代表咗河水，旁邊仲有幾塊用紙皮剪成嘅石頭，係兔嫲嫲同咩咩婆婆嘅傑作嚟㗎。由長長飾演嘅唐僧，佢好認真咁騎住由肥嘟嘟飾演嘅龍馬，佢雙手合十就咁講啦：阿彌陀佛，呢條河咁鬼死闊，點過啊？阿肥嘟嘟呢，佢就細聲咁嘻嘻嘻，但佢嗌得太細聲啦，淨係得前排嘅人聽到咋，後排嘅都唔知講乜，就喺度問講咩啊？於是台下面嘅熊媽媽就細聲咁樣提肥嘟嘟啦：喂，我都唔識游水啊！然後飾演悟空仔嘅 Chi， 佢一個前空翻出場，哎呀，打多咗個圈添，爭啲就跌咗落台啦。好彩有小笨象，佢輕輕用個象鼻捲住 Chi， 咁樣佢先至冇跌出台前受傷咋。大妖精寫咗完嘅咩？Chi 佢企定咗之後，就揸住佢支金剛棒，灑咗2下棍花，就同師傅講啦：師傅唔使驚，等老孫上前面夾一夾，你靜靜地等我啦。佢掂起腳尖，扮作向前遠望，點知一個唔小心，哎呀，向前跌低咗，結果就引嚟全場大笑。好啦，輪到熊仔仔扮嘅豬八戒要出場啦。佢特登用一個枕頭仔攝咗一件衫入邊，就扮一個大肚腩，仲帶咗嫲嫲同佢用舊衫同棉花做嘅豬鼻仔同豬耳仔扮豬八戒喎。跟住豬八戒佢竟然好懶洋洋咁樣挨住嚿道具石頭就走嚟同師兄咁樣講啦：唉，師兄，條河咁鬼死闊，不如我哋兜路行呢？仔仔佢可能太入戲啦，佢唔記得咗佢挨住嘅道具石頭係用紙皮做嘅咋，結果咔嚓一聲，哎呀，仔仔成個乒乓4腳朝天踏咗落地啊，好痛啊屁股仔！豬八戒佢摸一摸自己個肚仔就喺度嗌啦：哎呀，我個迷人豬肚啊！哎呀！搞到咧全場笑到反晒肚啊！突然間河面哇，咩事呢？原來由星星弟弟飾演嘅妖精，仲有 Scarlet Chin 飾演嘅小妖精，一齊喺藍布後邊跳咗出嚟啊！星星弟弟佢頭上面戴住用紅色紙條做嘅假髮，仲有嫲嫲特登種咗成籮藍莓做出嚟嘅藍莓汁搽喺面上面。仲有頸上面用紙杯做嘅骷髏頭啊，仲有成9個咁多添噃。黑猩猩弟弟佢一出場就哇，邊個咁大膽過我流沙包？熊媽媽佢喺台下面聽到就即刻提水啦，喂，流沙河先真啊！黑猩猩弟弟佢就即刻醒水啦噃，係流沙河啊！
跟喺後邊嘅 Squirrel Twins 都即刻大叫噃，流沙河，流沙河，仲扎扎跳添噃。睇到台下面嘅毛毛同朱古力大師啊，笑到眼淚水都飆埋啊！飾演沙僧嘅小笨象，本來應該好兇猛、好惡死咁飆出嚟㗎，但係佢見到黑猩猩弟弟佢連流沙包嘅對白都出埋，佢都忍唔住笑到趴咗喺度，用個象鼻仔揞住自己嘅嘴嚟笑添啊！喺台下面嘅熊爸爸，佢好大動作咁喺度提水噃，衝啊衝出去啊！小笨象佢於是就企起身，用毛巾捲起一個伏妖寶杖，但因為佢捲得太長啦，唔小心，哎呀，發到自己噃！小笨象佢痛到眼仔紅，摸住個頭仔喺度嘅，哎呀，好痛啊！唐三藏於是乎就行過去摸小笨象個頭，乖沙僧乖，唔痛啊！師傅錫返。台下面嘅觀眾見到佢哋咁鬼死有愛，都開心到笑咪咪啊！一輪笑聲之後呢，劇情就繼續啦。悟空仔佢舉起金剛棒，跳上石頭上面，大喝一聲：我要整隻馬使乜驚啫！豬八戒佢舉起支用卡紙剪成嘅9齒釘耙，想要攻擊敵人噃，但係佢太心急啦，結果唔小心就踩中咗河水，成個人就一仆一碌咁樣，仲掛咗半個身喺河水入邊噃，得返個塞住枕頭嘅屁股仔喺度搖下，現場嘅所有觀眾大家都笑到收唔到掣，咁啊黑猩猩弟弟同 Squirrel Twins 見到都忍唔住笑喎，仲笑到唔記得咗自己係妖精添噃。Squirrel Twins 上身手去救阿仔仔啊！怪雀佢見到咁嘅情形，於是乎就即刻出嚟救場啦噃。佢話：各位觀眾，因為劇情需要呢，阿豬八戒佢係特登插入去沙入邊噶，佢要幫師傅探路啊！台下面嘅熊媽媽早就已經笑到要攬實咩婆婆先至坐得穩喎。阿長長師傅佢喺呢個時候就好威嚴咁樣行出嚟，佢雙手合十，阿彌陀佛，三正，你願唔願意跟貧僧去取經，普度眾生？呢個時候，阿沙僧笨象佢終於記得自己嘅對白嘞噃，於是乎佢就好大聲咁樣講啊：師傅，我願意啊！哇！實在太興奮啦，小笨象佢講完之後呢，佢個鼻就不停喺度嘟咁樣噴氣，結果差啲將阿長長唐僧嘅唐僧帽吹走咗啊！黑猩猩弟弟同埋 Squirrel Twins 喺旁邊聽到可以做神仙，我都好開心咁拍晒手啊！耶！可以做神仙啊！要做神仙耶！龍馬喺呢個時候都好細聲咁樣，叫咗一聲噃，全場就喺呢個時候靜咗一靜，爆笑咗出嚟咯。原來大家都差啲唔記得咗有龍馬喺度啦。呢個時候掛咗佢再次出場，佢話多謝各位嘅小演員落力演出，尤其係龍馬嘅聲，簡直就係成套劇嘅畫龍點睛之作啊！聽到掛咗咁樣讚佢，阿肥嘟嘟呢個時候就好驕傲咁抬起咗個頭啦。阿怪仔就繼續講落去咯噃，而家有請我哋《花果西遊記》流沙河嘅演員，飾演唐三藏嘅長長，仲有飾演孫悟空嘅痴痴，同埋飾演豬八戒嘅熊仔仔。跟住落嚟仲有飾演沙僧嘅小笨象，仲有我哋嘅龍馬肥嘟嘟，同埋妖精黑猩猩弟弟，仲有 Squirrel Twins， 仲有我哋嘅幕後功臣，我哋嘅導演熊爸爸，編劇熊媽媽，仲有我哋嘅服裝兔嫲嫲同咩咩婆婆，請大家俾多啲熱烈嘅掌聲佢哋。Bravo! Awesome! It's a good show, great show! Bravo! 到咗謝幕嘅時候啦，所有小演員手拖住手出嚟鞠躬，熊仔仔佢個枕頭肚腩就跌咗出嚟，阿 Chichi 就幫佢撳住噃，阿小笨象仲用鼻去捲住星星弟弟，阿 Squirrel Twins 又喺度散花瓣，其實啲花瓣係用舊報紙撕碎做出嚟嘅。台下面嘅掌聲此起彼落，阿毛毛又睇到好感動，覺得小朋友個個都好叻啊！阿朱古力大師佢就索性用佢嘅獨角一揮，
變出好多魔法嘅彩虹泡泡出嚟。呢個時候，阿紅爸爸佢就拎住支咪喺度講：多謝咁多位家長支持我哋咁多嘅小演員，所有嘅小演員佢哋用咗好多時間同功夫，用咗成個禮拜去排練㗎。多謝咁多位觀眾同家長你哋嘅欣賞。爸爸講到呢度，阿紅仔仔佢就忽然間企上台上面大叫話：爸爸，今晚我又要聽你講古仔。小朋友可愛嘅舉動，再次引嚟全場嘅笑聲。故事嚟到呢度，係時候去下集預告啦。阿紅仔仔佢哋話今次嘅話劇演出非常咁成功啊，大家都好有滿足感啊。雖然中間呢就有一啲嘅蝦碌，不過呢影響唔到佢哋嘅信心噃。於是乎佢哋決定再下一城嚟一個花果森林歌唱比賽啊。咁小朋友唔知佢哋下一次又會發展成點樣呢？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仲要撳埋個鐘仔。咁下一次有新片嘅時候第一時間知啦。約實你，我哋下集見，拜拜。